Hello，大家好啊！我係 Pyga。咁最近咧有一對係喺日本生活嘅港人夫婦係相當之受到關注啊！咁佢哋所經營嘅 YouTube channel 咧，最近就因為係要開呢個會員制嘅時候，就引起咗一個係好大規模嘅炎上事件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啦，其實個起因咧，炎上事件嘅起因就唔單止係因為開會員制嘅，其實係咁。今條片就同大家講下一啲我自己嘅睇法啦。基本上啦，呢幾日啦喺社交媒體上邊咧，你碌手機咧，各大社交媒體都係俾呢對夫婦洗晒版嘅啦，甚至乎係一啲網媒啊，甚至係一啲財經版嘅網媒啊，都有評述或者係轉載呢件事件啦，係咁相信咧，大家都知道係發生咩事㗎啦，係咁我自己本身咧作為一個過來人啦，我自己喺差唔多10年之前都係裸辭過到嚟日本呢邊係所謂嘅追夢嘅，其實係咁，所以咧我上個星期五嘅時候咧直播嘅時候都有同大家分享一啲我對呢件事嘅睇法啦。咁同埋啦，首先要講明一樣嘢就係啦，我係有睇佢哋嘅 channel 嘅，就唔係最近呢幾日先至睇，而係佢哋 channel 早期嘅時候咧，佢哋啲片咧我都有已經係間中會開嚟睇㗎啦，係咁佢哋嘅 channel 咧其實只不過係開始咗冇幾耐嘅啫，營運咗係幾個月嘅時間嘅啫。個 channel 個名就叫做呢個 Brian 在日本住啦。咁主要就係描述呢個 Brian 同埋佢老婆啦，喺香港裸辭之後移居過嚟日本生活嘅主題嘅一個 channel 嚟嘅係。咁內容除咗係會分享一啲係日本日常生活嘅影片之外啦，咁 channel 入邊仲有一個好大嘅 concept 就係裸辭啊嘛。咁同埋係移居日本，同埋係嚟到日本呢邊追夢創業啊，所謂嘅。咁所以啦，除咗係會分享一啲係日常生活嘅影片之外啦，咁呢個 Brian 咧都會喺條 channel 入邊咧係分享一啲係佢自己個人嘅一啲心路歷程啊，跟住落嚟嘅創業目標啊，佢哋嘅實際夢想係啲乜嘢等等啦，仲有包括就會講述佢哋點解要裸辭咧喺香港嘅生活嘅時候係咁。影片嘅內容啦，所有影片咧基本上都主要係由呢個 Brian 去主導嘅。咁同埋其實好坦白講啦，當初睇佢哋嘅影片嘅時候咧，聽佢哋所描述自己嘅嗰啲係諗法嘅時候咧，都大概預示得到咧，好大機會係會失敗收場嘅。講白一啲嘅話，只不過就係冇諗到成件事會發到咁大，好似而家咁樣成為全城熱話咯。咁我記得啦，佢哋有條片咧係講述佢哋點解當初點解喺香港會決定係裸辭咧，就主要就係覺得啦，喺香港生活營營役役朝九晚五，就覺得人生冇意義，返工冇意義咁樣樣啦，係就希望係趁年輕嘅時候出外闖一下，就決定移居過嚟日本係創業咁樣嘅。咁嗰條影片咧有一幕就係咧，阿 Brian 咧就問佢老婆呢個 Luna 係，當初你聽到我話要想要計劃係裸辭過嚟日本創業嘅時候咧，你有啲咩諗法啊？咁咧 Luna 嗰邊咧就好快地就回應就係話咧，好開心啊，終於可以擺脫到呢個係朝九晚五嘅生活啦，係咁似乎咧。佢淨係諗到個結果，但係冇想像到個過程係要點樣去實現呢一個目標咯。裸辭之後要做啲乜嘢咧？要點樣做係可以擺脫到朝九晚五嘅生活，可以過到嚟日本都唔使返工咧？係佢係冇諗到呢樣嘢，淨係好天真地就諗，可以擺脫到而家眼前嘅朝九晚五生活，過嚟日本就可以擺脫晒所有煩惱咁樣樣咯。咁個諗法咧，就當初諗咧係覺得有少少點樣講？可能係咪有少少叫做逃避現實呢？咁佢哋最初嚟日本嘅嗰個係申請嘅簽證咧，就係用呢個 Working Holiday 嘅，然之後就透過呢個 Working Holiday 嘅1年時間啦，係計劃申請呢個日本嘅啱好似冇幾耐新出爐嘅呢個創業簽證啊，係咁，但係佢哋嘅創業內容係啲乜嘢咧？其實睇過幾條片都唔係好清楚嘅，大概個理解啦就係。佢哋諗住咧透過營運自己嗰個 YouTube channel 嚟到係去推廣其他有興趣嚟日本創業嘅香港人啊，就期望咁樣咧可以係幫日本發展到個經濟啦，即係聽起上嚟都一頭霧水嘅，其實係。咁當初覺得佢哋好大機會會失敗，除咗係因為要申請呢個創業簽證，其實係要有個比較周詳嘅計劃之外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要補充啦，阿 Brian 佢本身咧就係有呢個 N2嘅日語能力試嘅，咁但係咧。老婆嗰邊 Luna 咧係完全唔識日文嘅，係咁首先就覺得啦，你要寫一份周詳計劃書嘅話咧，日文能力當然係好重要啦。你要點樣係去說服日本政府俾個簽證你咧？
即係咪要花錢去俾一啲係公司幫你搞呢？咁當然呢樣嘢又要燒錢啦。同埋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呢，佢哋就冇一個係好充裕嘅資金咯。攞住半年嘅生活費嘅啫，佢哋過嚟日本嘅時候係，即係攞住半年嘅生活費嚟到申請1年嘅 Working Holiday Visa。咁到底係啲咩玩法呢？咁當然啦，我佩服佢哋嘅，即係先踏出第一步嘅勇氣係好重要嘅。好多時候係，即係萬事起頭難啊嘛。咁但係攞住半年生活費嚟生活1年。咁係有啲咩計劃呢？剩低個半年嘅生活費你要點處理呢？係咪要出嚟做嘢呢？咁但係佢哋喺條片入邊咧就冇乜點樣係提到過呢樣嘢嘅。咁但係咧佢哋有拍片講過就係話咧，佢哋帶過嚟嘅生活費咧差唔多見底啦，係即係佢哋話帶半年錢過嚟，咁但係咧佢哋大概過咗一兩個月之後咧就話已經見底㗎啦。其實係咁，可能佢哋一開始嚟到嘅時候係可能覺得日本嘅生活多姿多彩，好興奮，就算點樣死慳死抵都好啦，有啲慾望都係抑制唔住，就可能使多咗都唔定咯。咁但係當然啦，佢哋係咪真係見底咧？呢個就冇人知啦。嗰個生活費係咁，佢哋冇錢啊，係咪要諗住係出嚟揾嘢做揾 part time 咧？咁但係似乎就唔係嘅。佢哋嘅計劃咧，似乎就係用半年嘅生活費嚟到日本之後咧，就搏一搏，諗住喺一邊經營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啊，就期望 YouTube channel 咧可以係慢慢就可以賺到錢去彌補生活上嘅不足啦。就咁聽呢個內容嘅時候咧，可能好多人都會有同樣嘅感覺啦，就會覺得佢哋其實係喺度冒緊一個係好大嘅風險嘅，同埋就會覺得咧應該好大機會咧，佢哋花完啲錢之後咧就會係回流翻香港，係過住一啲朝九晚五嘅生活㗎啦，咁但係咧我諗好多人都係㗎啦，就算咁樣諗都好啦，都係默默地係睇住個 channel 嘅發展啦，即係畢竟呢個世界你係唔知道乜嘢人係會成功㗎嘛？好多嘢可能係超乎你想象㗎嘛。成功嘅方法有好多種㗎嘛，係咪？咁但係我仲有一樣嘢覺得佢哋好大機會會失敗嘅原因咧，唔係因為計劃不周詳啊，而係呢個 Brian 本身嘅性格個性咧，似乎就唔係咁適合創業啦，甚至乎係唔係咁適合經營 YouTube 添啊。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好多人睇到佢哋所講嘅內容之後咧，都會覺得佢哋係喺度冒緊一個好大嘅險啦，係覺得呢兩個年輕人喺度冒緊險啦。好多人都會喺 channel 嘅留言區度咧係苦口婆心地係勸佢哋應該要腳踏實地去面對現實，或者係俾一啲比較實在少少嘅意見俾佢哋應該點樣做啦。嚟緊係咁，但係咧站在呢個 channel 嘅主人 Brian 嘅角度咧，佢係會覺得呢啲評論咧全部都係 hater 嚟嘅，係會花時間一一去反駁啦，甚至乎係會拍一條片出嚟回應呢啲 hater 佢認為嘅 hater 嘅留言啦。係咁當時啦，佢哋嘅頻道大概發展到係有幾千 follower 左右啦。咁我心諗啦，其實幾千人可以有點樣嘅 hater 咧？其實係即係，而且睇翻上嚟啦，好多都其實唔係惡意攻擊嘅，而係真係有根有據嘅苦口婆心嘅。其實係即係例如啦，有人會問佢啦，所以你哋講咁多啦，你哋嘅具體創業內容係啲乜嘢咧？佢就竟然會喺留言區度反駁咧，佢就話啦，如果有人同你講到一個係好具體嘅創業內容嘅話咧，咁我諗啦，呢個唔係創業咯，只不過係複製人哋嘅事業咯。咁亦都有啲人同佢講就話咧，咁你冇錢咪出去打工咯，係好多人都係一邊打工一邊創業噶啦。咁佢哋就會話咧，如果喺日本出嚟做 part time 嘅話咧，係會違背當初喺香港裸辭嚟到日本呢邊創業嘅初衷，係咁又會串啲網民就話啦，如果你覺得一邊打工一邊可以創到業嘅話咧，建議你可以去試下，即係咁亦都係有人勸佢就係唔好活喺自己嘅思維入邊，而有時候咧吸取他人嘅意見啦。咁佢就會反駁翻網民就話啦，如果俾意見嘅人唔係正在做緊我自己想做嘅嘢嘅話咧，我覺得完全冇必要聽佢嘅意見咯。咁最新一條片咧，有一位網民就表示咧，其實已經係長期支持佢哋嘅影片噶啦。咁但係就唔係好認同佢哋最近呢個係會員收費嘅方向係。咁結果咧，呢個 Brian 就係長篇反駁就話咧，表示啦，如果你覺得咧呢個 channel 係冇價值嘅話咧，建議你可以收睇其他頻道嘅，係咁樣就唔會浪費時間咯。咁某程度上啦，我就睇咗個 channel 一段小時間啦，佢嘅風格或者係佢面對一啲留言嘅態度都係咁樣樣噶啦。其實係即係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咧，以自我中心嚟到出發嘅時候咧，有啲唔太完善嘅地方俾人抽秤到嘅時候，就自己揾藉口去掩飾咧。咁樣嘅做事方式點樣可能會係計劃到一盤係好周詳嘅生意計劃嚟到係去滿足其他人咧？係即係某程度上咧，佢係分辨唔到人講説話嘅含義，或者係留言俾佢嘅觀眾嘅説話嘅含義嘅。咁其實好多咧都係一般人嘅諗法啦，一般普羅大眾嘅思維咯。見到呢啲事或者面對
聽到呢啲故事嘅時候聽到佢嘅故事嘅時候都會覺得哇，你冇錢咪出嚟做嘢咯，係咪有啲唔係咁腳踏實地啊？咁，但係佢係唔完全唔理解呢一班普羅大眾或者係一般人嘅諗法嘅，即係咁樣嘅時候，你點樣去服務呢一班人呢？咁某程度上 YouTube 都係一啲咁樣服務大眾嘅一個平台嚟㗎啦。而家嘅話咧，可能佢係以一個係裸辭追夢者嘅身份，可能會表達到好多人嘅心聲啦。短時間之內可能會有好多人有共鳴嘅。咁但係長遠地做落去嘅話咧，你其實係必須要諗下班觀眾喺度諗緊乜㗎嘛。除咗係你而家呢個身份之外啦，大眾仲想睇啲乜嘢咧？你係要點樣去滿足佢哋嘅期待咧？咁除非你係藝術家，係一啲好有才華嘅人啦，你嘅態度就算得罪人都好啦。正所謂作品會說話，自然地會吸引到一班人係去支持你嘅。其實係咁，不過有樣嘢要講嘅就係咧，佢哋個頻道大概開咗4-5個月咁上下咧，已經係有7000訂閱，都已經係幾唔錯㗎啦。起碼我自己做唔到呢樣嘢先啦。我個頻道我係要花咗係差唔多4-5個月先至達到1000人嘅，就係我隔離台啊，我講緊係，即係佢哋嗰個進度其實幾唔錯啦。慢慢做落去嘅話咧，其實係長遠地係有得諗嘅。YouTube 呢樣嘢咧，好難話係好快地見到成效，除非你真係好努力地拍片，不斷地出片咁樣啦。咁啦，雖然我覺得佢哋嗰個思維邏輯咧就唔係咁討喜嘅，當初睇佢哋嘅時候咁，但係我都冇話馬上轉台，都有睇佢哋一段時間，有繼續支持嘅咁，但係佢哋一直以來嘅言論咧，就其實就唔係話引起好大嘅關注啦，又唔會話係引起一啲係激烈嘅罵戰啦。咁但係直到佢哋最近拍片話要開會員制之後咧，可能好多嘢夾埋之下咧，累積落嚟就引爆咗啦。咁佢哋開會員制就話係希望大家課金支持啊嘛。咁呢個舉動引起嚴上嘅主要原因就係好多人就覺得佢哋既然你哋冇錢，點解唔去諗辦法揾份工咧，而係要向網民索償咧？你哋追夢要人哋幫你埋單啊？唔通係？同埋係佢哋話咧，開會員制嘅時候咧，有人課金俾佢哋之下咧，先至可以提高翻影片嘅品質。即係你拍片係為咗取悅觀眾，咁但係你啲片唔好睇，唔係觀眾嘅問題啊嘛。你啲片質素唔高，唔係觀眾嘅問題，而係你自己嘅問題。你首先要改進呢樣嘢，先至會有人課金噶嘛。有少少本末倒置嘅呢樣嘢所以有啲人就鬧佢啦，覺得係咁樣做唔係好妥當啦。咁佢仲表示啦，如果冇足夠嘅會員支持嘅話，呢個頻道係營運唔到落去。咁呢一樣嘢咧，呢一系列嘅言論咧，就激嬲咗好多網民，或者係一直支持佢嘅一啲觀眾咯。跟住就慢慢發大到好多人就過到嚟食花生之後咧，就係不斷地負評佢哋啦。即係以前就係好多人係苦口婆心話佢啦，而家呢幾日咧，好多人就真係人身攻擊，係惡意留言㗎啦。咁呢幾日就講啲説話都幾難聽嘅，有啲係。即係其實開會員咧就完全唔係問題嚟嘅，只係你嘅表達方式，可能你要諗下自己講啲乜嘢可能會得罪人、激嬲人咧咁，但係咧某程度上可能咁都反映出啦，佢哋兩個人咧似乎一直以嚟都生活喺一個係比較舒適嘅環境啦。佢哋自己嘅要求咧，可能一直以嚟都係得到滿足啦。咁但係咧，一時之間面對社會好多一啲係殘酷嘅洗禮之下咧，就會同自己內心嘅理想有所衝突嘅時候咧，就會將呢個態度表露無遺咯。以前可能喺屋企對住個阿媽，可能冇問題啦，對住自己屋企人冇問題啦。咁但係你而家面對廣大觀眾嘅時候咧，呢樣嘢就某程度上係玩火自焚㗎啦。其實係變咗係。即係呢一樣嘢咧，係需要注意嘅。如果係仲嚟緊咧，係諗住要拍片嘅話咧，就要諗下咯。始終啦，你哋嘅形象即係又唔係嗰種係串串貢引人鬧嚟到係引起迴響嗰種咁樣嘅形象嚟㗎嘛。咁而家咧，我覺得個 channel 其實都仲有得係長遠發展嘅，就未必會收皮嘅。咁首先啦，我覺得就必須要係拍片道歉先啦。道歉之後咧，然之後就喺日本呢邊咧揾一份 part time，揾份便利店嘅 part time 啦。佢真係俾到個態度出嚟，係冇錢就自己馬死落地行去揾錢。然之後咧再拍片，拍啲咩片咧？就係拍一啲同日本便利店相關嘅影片啦，推介日本嘅便利店嘅零食啊，講下你喺便利店打工嘅經驗啊，講下一啲譬如話你返夜班嘅時候
你遇到啲咩西客啊，即係日本呢邊便利店咧，每逢夜班嘅時候咧，係會比較精彩嘅，好多一啲你預想不到嘅一啲係狀況可能會出現咯，可能會有飛仔啊、醉酒佬啊等等各樣嘢咧，甚至乎咧係可能會有鬼故可以分享都唔定嘅，即係呢一方面咧，你出嚟做嘢咧就會令到你個 channel 個題材會更加豐富都唔定咯。即係如果你有睇呢條片嘅話咧，不妨可以試下啦。雖然我就應該唔係你心入邊諗嗰啲係同你做緊同一樣嘢嘅人，所以你應該都未必會聽我意見嘅係。咁我對呢件事嘅諗法大致上都係差唔多係咁上下啦，係。咁呢個話題咧過咗好多日咧，都仍然係有人喺度講緊嘅。可能過埋今晚之後咧，都仲有一段時間會有人講嘅，即係不妨睇下喺隔離台佢哋係做直播、係接受採訪嘅時候係有啲咩意見發表出嚟啦。好啦，咁我今條片就講住咁多先啦。大家對以上嘅內容有啲咩意見都歡迎留言啦。今晚咧香港時間10點鐘會繼續喺直播間嗰度同大家吹水嘅，到時再見，拜拜。